箍得牙，梗係想靚㗎啦。咁所以好多人咧都會問啊，隱形箍牙到底好唔好咧？嗱，記住呢個世界上咧係冇一個叫做絕對好嘅方法，只有合適嘅方法嘅啫。做得隱形箍牙一定會有佢嘅限制同埋有佢適用嘅範圍。咁隱形箍牙咧最緊要留意係咩咧？就係你係咪一個有紀律嘅人啦。因為如果你係一個好有紀律嘅人嘅話咧，跟足晒醫生嘅指示，然之後咧每一次換箍嘅時候都帶適當嘅時間或者充足嘅時間嘅話咧，通常一般嚟講咧，啲牙都肯跟嗰個隱形箍牙嗰個箍去到喐嘅。咁但係如果有啲病人返工又話唔想戴，返學又話唔想戴，食嘢又話唔戴，淨係瞓覺嘅時候戴幾個鐘頭，會發生咩事咧？嗱，記住咧，有鐵線嘅箍牙嚟講咧，就係24小時咧都喺度 output 緊嘅，箍緊你棚牙嘅。但係隱形箍牙咧就只有你戴嘅時候係有 work out 嘅啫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戴嘅時間過少嘅時候，啲牙係唔肯跟個隱形牙箍㗎。